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睇卡通學中文，我係李老師啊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今日睇咩卡通。有冇人睇過呢一套卡通片呢？講兔仔同埋講狐狸㗎，就係最近好出名嘅優獸大都會啦。如果你有睇過第一集呢，相信你都知道兔仔朱迪係做啲咩工作㗎啦。冇錯啦，就係做警察㗎啦。唔知你有冇睇過呢？雖然朱迪咧用一個好優秀嘅成績入咗去警局度做嘢啊，但係咧就俾其他咧又大型又兇猛嘅動物睇唔起啊，只可以去獲派做一個交通警員啊。咦，個句子好似有啲奇怪添，唔知有冇聰明嘅小朋友揾到句子嘅錯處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個警字啦。我哋咧應該係寫警察個警字㗎。佢哋兩個字望落去雖然好似，但係咧佢哋兩個部首咧係唔同㗎。警字咧係個馬字嚟㗎，個警咧係個言字部首嚟嘅。既然呢兩個字咁似樣，咁不如我哋一齊嚟學下呢兩個字點樣寫啊！我哋首先寫一寫驚慌個驚字先，我哋一齊嚟學一學咯噃。好，先寫一橫一直。一直一橫，記住啦，佢哋係唔穿過去㗎，唔係草花頭嚟㗎。跟住一撇，一個勾，一個口字，好啦。跟住一撇一橫，一撇一捺，好啦。跟住我哋寫個馬字啦，我哋要注意個筆順喎。首先一橫一直，兩個橫線，跟住一個直線，跟住一個大勾，跟住寫俾翻4個點點佢，咁就寫完驚慌個驚字啦。好，接下來咧，我哋就一齊嚟學下警察個警字係點樣寫嘅咯噃。好，我哋好似頭先咁樣先，一橫一直一直一橫。嗱，記住啦，佢唔係草花頭嚟㗎。好，跟住寫句子個句，一撇有一個橫勾，一個口字，跟住一撇一橫，一撇一捺。好啦，記住警察個警字個部首係咩啊？係言字嚟嘅，所以我哋一點一個好長嘅橫線要包住晒上面嘅。兩個小短橫，再俾個口字佢，咁我哋就寫咗警察個警字啦。相信聰明嘅小朋友睇完呢一條睇卡通學中文，而家應該識得寫個驚字同埋個警字啦。記住啦，佢哋兩個嘅部首係唔同噶。個驚字咧係個馬字，而個警字咧係個言字嚟噶。好啦，睇卡通學中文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